譬如有時咧，你買咗個新電話，突然間跌花咗嗰條邊，你會唔開心，咁呢個係正常嘅。但係你唔好俾呢個唔開心咧停留咗係太耐，因為呢個唔開心會產生個負面情緒。因為物質就係一個毒物，一個毒嘅物件啊。所以如果你係通常你個心靈一路下降咧，就會偏向物質化。你越係俾物質去控制你咧，就越係容易負面嘅。或者你買咗隻新錶，隻錶唔見咗喎，咁啊當然會心痛係咪？你會覺得都冇所謂啦，或者再買過啦，係啦，當係唔見咗錢，啲錢都攞嚟使咗開心，唔開心唔會帶落去影響得太耐，咁你個運氣就唔受影響啦。如果你唔見咗隻新錶，而一路都唔開心，覺得唔抵咧，或者覺得好肉痛啊、心痛啊，咁呢個負面情緒就會影響你運氣嘅。咁點樣先可以改變到呢一種嘅想法或者心態？呢個同修練有關喎。有啲人係冇乜所謂喎，好似正話你都話咧，就算唔見咗、整爛咗啲嘢，冇所謂啦，有錢買過啦，佢仲用得啊嘛，係花咗少少啫，係會有情緒上嘅影響，但係唔好俾佢影響你咁耐。但係喺人生裏邊，可能係一件事發生，令到你受傷害，或者一個經歷令到你受傷痛。過去唔會影響將來嘅，其實。你唔好俾呢方面影響你就得噶啦。好似喺名利上邊咧，貪狼入命就係錢財會有進帳啦。但係如果你知道貪狼入命乜都唔做嘅話，淨係攤喺屋企瞓，咁其實都唔會進帳嘅。因為貪狼咧要包括貪有個慾念，同埋要 action 啊，狼即係搶。你有咁嘅 plan，你真係好想去做呢件事，同埋真係 action 行動咗先會有。如果唔係貪狼入宮都唔會有錢進帳。